送兩日貨，我48小時點樣交啊？正大。分開啊！最大10咩？正底係啊！最靚就司徒河，其實係冇香港嘅冇，因為而家大多數都係以我哋嚟講叫後生，上一代嗰啲就識整，司徒嗰啲肉嚟最好食，真係。然後佢攞司徒河係得正大嗰一攞啫嘛，咩？一個佢一個永騰。當年啊，俾個裝修佬整倒死咗半桶水啊！唔係嗰煲滷水仲揾咧，到而家。係，另外一。滷水我嚟講，呢兩個係大嘅。老闆，新蒲嗰個，佢煲滷水得個鹹啫嘛，嗰時就攞正大貨，我邊加落去。呢個話搞得追咗咩？師傅走咗之後去咗筲箕灣嗰邊唔係叫咩撚嘢嚟咧？我記得每日我8、9件啦，夠食。啱啱開咗都食得幾件啫。綠色包裝叫毒水清波，清波。呢日到金官，我上我房嗰隻，上房有2批貨嘅，一批咧就靚貨，一批 B 貨嚟嘅。通常佢而家俾曬家聯做啊嘛，所以。
square?